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一齊去睇下家私啊。我相信好多啱啱移民或者到步嘅時候，大家都好煩，究竟去邊度去買家私？而大部分人一講起買家私咧，一定唔使諗就係去 IKEA，因為呢個品牌咧大家都比較熟悉，而佢亦都有實體店。咁我今日介紹呢個地方咧就唔係 IKEA。就係一間叫做 Fantastic Furniture。我哋今年喺呢度買咗一張床，性價比高之餘，佢仲有實物。我哋喺買之前仲去實體店睇過，真係覺得啱心水咧，我先買嘅。呢間 Fantastic Furniture，如果喺東區嘅朋友，最近咧就應該係 Nunawading 呢間店啦。喺呢間店嘅周圍咧，其實成條街兩行咧都係賣一啲 beddings 啊、家私啊、床上用品嘅，所以咧，如果你哋嚟嘅時候都可以睇埋其他唔同嘅店，去比較下質素、價錢等等。Nunawading 依間分店咧，其實都幾大間㗎。咁點解我會推薦大家一定要去實體店去睇一睇？除咗咧睇過嘅實物比較安心之外咧，原來咧每一間店咧，佢隨時咧都會有一啲 clearance sale，又或者係賣一啲瑕疵品咁樣啦。但係佢嘅價錢咧真係好平嘅。Nunawading 依間分店咧，我哋啱啱撞正佢有一個 clearance 啦。咁一入到去咧，就已經見到一啲餐台、化妝台、梳妝台、凳啊，同埋 sofa。咁當日咧個 floor stock clearance 咧就有30% off，即係7折啊！呢張仿皮嘅 sofa 咧，只係需要199蚊啊！佢哋櫃嘅款式都幾多，同埋都幾靚嘅。價錢方面，我覺得佢哋都算性價比幾高嘅。我哋自己去過 Moorabbin 同埋 Nunawading 嘅分店啦，咁啲瑕疵品咧，其實你就係以一個尋寶嘅心態去行咧，就會好啲。因為佢嘅款式咧係冇辦法去預計得到啦。不過呢啲瑕疵品咧好平，但係咧佢亦都會同你講翻低，究竟係因為有啲咩瑕疵。如果你本身係留學生啊，又或者 budget 預算唔係太多嘅話，咁你又唔介意嘅話咧，呢啲瑕疵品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咁我分享俾大家睇下有啲咩好抵嘅地方啦，就好似呢 set dining table 連埋6張凳，原本咧大概需要1100蚊，但係咧佢做緊 sale 咧，只係需要799蚊咧就可以帶走佢啦。咁點解依 set 要賣咁平呢？原來係因為陳列品嘅。呢兩組衣櫃亦都係因為陳列品嘅關係咧，佢依家就做緊 sale，唔使200蚊澳紙咧就可以帶走一個衣櫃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睇睡房，咁就睇下啲床嘅價錢。咁佢除咗床之外咧，都有床架、床褥等等嘅。個價錢咧個 range 都好大，就豐儉由人啦。同樣地，床咧都會有一啲 clearance sale，咁好似呢張 queen size 嘅床咧，只係需要449蚊就可以買到。咁呢張 queen bed 咧冇 clearance sale，不過咧佢都有個 everyday low price。個價錢咧都係好吸引，咁呢個款式咧就係 classic 少少嘅款，咁就429蚊就可以買到呢個 queen size 嘅床架啦。咁我無意中咧仲發現咗呢個櫃，咁呢個櫃咧就有6個櫃桶仔，顏色咧就係一啲燕麥色，都幾靚嘅。
咁就只係需要279蚊，都係性價比勁高嘅。咁當時咧，我亦都見到一張 coffee table，亦都係性價比好高嘅。佢個款式咧一啲都唔差，摸落去嘅質地啊，成件事都唔係一啲好差嘅質素。咁只係需要269蚊。最後提一提大家，喺澳洲買家私咧，大部分嘅價錢咧都係未包送貨，亦都係需要額外俾錢咧先可以做到呢個 delivery 嘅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